我又翻公司嗰啲喎，跟住然後有個舊時嗰啲 credit app 嗰啲 commercial 嗰邊老細，即係都唔係老細嚟啦，講佢 senior manager 你知老細以前可能 VP， 而家可能 national bank 降咗個機。哇！我哋唔係本身係，我以前都係 senior manager title，而家係 chief analyst 嘛。因為佢就好唔強，即係話啲前線即係可能啲麻麻地嘅，但係就大致上升咗一個 pay grade 咁樣咯，即係個 title升咗格咯。咁就主角都有啲唔強，即係表好似佢哋都好辛苦，因為佢哋嗰時轉嗰啲 system 咧，佢哋其實有啲嗰啲咩 credit，即係嗰啲 credit scorecard 嗰啲都好真係搞㗎嘛，要咩 credit 咩 scorecard，佢哋就即係佢自己一個唔好做，加同埋咁啊，我哋又升。因為 CWB 其實我哋舊時 back office 嗰啲咧，確實都好多人走咗，尤其是嗰啲大粒嗰啲啦。但係聽講話 CWB，我知可能你哋嗰陣時咧，通常因為我以前喺匯豐嘅係，咁你走之前咧就係話通知你嗱，呢個就係你 option，你跟過去就走，唔跟過就走，可能俾嗰啲 package，可能啲大粒嗰啲人咧package 靚。一定係嘅，一定。咁係咪話啊？你我唔同。唔係，我覺得係，我諗佢都見差唔多 settle 咗咧，後邊大粒嗰啲好大份份咧CWB 個 CFO 仲喺度就做 co-accountant 啊嘛，但係而家都唔係做 co-accountant，即係我感覺上都跌翻個 grade 咁樣咯，即係以前就係 co-chief accountant 咁樣，但係而家就唔係。跟住以前我 treasury 就話升咗，跟住佢有條 team 噶嘛，而家我 treasury 走咗去咗兩間 bank 做 CFO，跟住留翻一個可能我 VP，但係嗰個 VP 又真係升過職嘅，喺 National Bank 嘅架構。但係一有人走咧，佢就喐個 structure。咁我即係我自己就好難適應咯，我就咁同老細講我本身就係做我本身就做個 project 係 produce 個 document 咁樣啦，即係我因為轉咗做 governance，咁但係我份人工其實又好過出邊嘅，我懷疑 CWB 嗰時請唔到人就俾嗰份，確實俾嗰份人工都 OK，即係如果我而家出翻去揾就可能低一兩成，咁我又唔係好想，因為我而家揾嚟揾去都係高啫嘛。咁啊問題就係屌我日日翻工得我條友又少騎咯，但係成個 Vancouver 你話你真係係嘅。我唔係成個 Vancouver，我哋得3條友，但係都係好忙嘅。係嘛？但係我睇埋 Kelowna 嗰邊啊。我係即係我有少少咁嘅感覺咯。我明你㗎，我明你某程度上，我哋因為我哋個 structure 轉得太快。我哋以前啊話有咩 associate，因為而家咧以前就話呢個 associate 公司嘅，即係聽3個人都已經嚴格都已經覺得好唔 make sense 㗎，因為我自己 pay up 㗎嘛喺匯豐，跟住我哋改 structure 之後咧，你都改啊？你跟得雙邊嘅 structure？啱啊！你轉咗咧雙邊嘅 structure？唔係啊，轉咗嚟 national bank 又轉咗。好方便。哦，我知呢種方便，呢種方便咯。呢個打波啦，你冇頭咩嚟啊？唔係咁高嘅，收頭幾嗰個嘛。係咁高。我知啊。邊個啊？好面喎。有好似。黐
佢話你高級喎。唉，總之就係咁咯，即係我喺度。我入咗嚟啦，我而家啱啱3年啦，已經轉咗一次啦。即係好少話你年齡，即係本身我入嚟嗰陣時，我呢個位，我呢個 shot 係新嘅。OK。跟住年半就即刻轉嚟，我好少話聽，好少喎，即係你入去 merge 就唔係。你哋本身係，你原本喺度。係啊，轉得太快啊佢老細狂轉，跟住老細又新 structure，跟住我就係、你好又唔好。我本身就係、原本唔係跟我啲，我其實係跟翻先啲舊老細對我嚟講好咗。我本身係跟 National Bank 嘅老細，National Bank 嘅老細直情調咗連 function 都唔同，我唔知點跟，即係完全係做咗唔同嘅嘢喎。咁跟住然後，我就知道我唔知以前 CWB 但 National Bank 嘅 software 好得麻煩。我唔知你 feel，我唔知你哋嗰邊。我係嘅，我覺得 National Bank 好唔 structure， 我覺得 CWB 有時啲嘢做 back office 咧，某程度上係好過National Bank 嘅。咁所以先因為我而家做 governance 啊嘛，咁原因係本身 CWB 俾人屌過啦，即係我嗰時去捉過我哋執過嚟嘅，咁我哋一 kind of 做翻同樣嘅嘢咁樣咯，即係叫有份工啦，但係你話嗰個歸屬感又冇，然後升職我覺得好難，即係點解成班都講法文都好過好過。但係個問題係佢又晾住咗人工，我又好難，即係我應該都。如果佢呢啲就叫做萬水煮青蛙，你走啊走你就。係啊，但係我 motivation 又真係我都幾低下，即係有時唔想翻公司就係，如果翻公司我啲同事又唔喺度咁樣，咁我就冇謂。冇啊，有時啲人俾 office 或者咩成咁，啲人同我講法咁，我照屌咁翻。我話 sorry，I don't speak English only please。跟住佢全部就收咗。係啊，佢哋又唔講嘢佢。我唔係。唔係，但係有陣時我哋開會嗰陣時就講咯，咪我哋嗌公司。但係講真，你 Western 都係跟 Western 嘅 market 就英文好正常。咁啊係。咁你我哋就3分鐘。